哇，難揀難揀啊！咦，導演睇到喎，金睛火眼啊！係。瞞騙咗你哋，但係你會督爆佢哋嘅經驗啊？我都俾人督爆嘅。細個因為即係屋企唔俾我打機嘅，咁但我好中意打機。咁咧就所以成時媽咪唔喺屋企咧就打機。咁有一日咧，我阿妹嗰陣好細個啦，就同佢兩個喺屋企喎。咁我打機咧，同阿妹講：千祈唔好同媽咪講啊！我阿妹督爆。知道。跟住點知夜晚媽咪就同我講：如果打機啊搞錯，呢度講咗佢就話阿妹同佢講話，媽咪你唔好同哥哥講，我同你講咗啊。咁可愛。都爆過。奇差一著添，超可愛。好可愛。